腳咁樣，俾埋你啦，死啦！呢度就係河內啦 ，Welcome to 河內，河內口口茶。嗰部手機有啲綠點嘅。得啦，唔嘈住。5樓，細聲啲講嘢先，人哋瞓覺。嗱，今日就第一班挑戰住青年旅社，係5樓啊！呢個大咗橋。哇，細聲啲，人哋瞓覺。2條線，5樓嘅13。我唔入咗去。我哋係咪2個上格床？哦，呢度就係青年旅社。哇，係英文啊，好親切嘅聲音。雖然我唔識講英文，不如去睇下3樓嘅衛生間廁所咩做嘅。佢哋個個都有帶拖鞋喎。其實我都有帶拖鞋。仲有一層住人啊嘛，我見6樓6F。哦，點解上面有水聲嘅？上面沖涼嘅咩？唔係3樓嘅咩？嗱，4樓下一層有廁所。哇！啱啱嗰度好 fit 喎，咪酒吧街咯，同我哋去啲食咩？提烤。講中文就得。第一食越南法棍，打個叫做邊個？哦啊！好彩人哋唔識聽啫，我哋係叫做人哋整緊啦，等緊有得食。哇！點解？哇！個檔主都唔尊重喎，都未收工啊，登咗先食，佢都未整完，一啲都唔尊重顧客嘅。佢哋第一餐食6法棍，好似啲三文治味。試下越南特色法棍先。即時哥應第一啖，有下意見好啊！我食先係冇，而家還鳩點㗎？嚇！我肚餓屌啊！咩味啊？依家咩味道？嚇？唔係啊！認住啊！熄咗燈啊！間鋪頭。我是冰城。有啦，應該好食嘅。呢個我下醬。3碟都係豬腸，點解有豬腸？3碟同一碟嚟嗰屌啊！啲名又唔同喎。Hình như em lỡ rơi vào đây, và tình yêu với anh này.